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嘅。咁今日咧，我哋要睇一樣嘢咧，就係關於用盈透證券，英文名就係 Interactive Brokers。點樣可以去入錢，而入咗錢之後咧，令到你啲錢咧係可以3日之後係可以拎翻出嚟嘅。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咁睇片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多謝大家先。咁我哋而家去片。好，咁我分享翻我哋即係我今次嘅親身經歷，就係點樣咧就有少少係唔順暢啦，係喺 IB 嗰度攞錢出嚟嘅。咁而家我俾大家睇個熒光幕咧，咁我放大俾大家睇咧，其實大家應該見到咧就係話我而家喺 IB 即係諗住攞錢啦。咁但係咧啲錢咧，其實你見唔見到啊？有個中間上面嗰個有個話英鎊嗰度咧就去到2月2號26年可以sorry 應該7月31可以攞。咁我而家拍依日未到7月31嘅。另外嗰10000英鎊咧就11月16號先可以攞，即係有排都未攞得。咁我咧就即係簡單即係敘述翻當時係發生咩事啦嚇。咁其實咧以下個 email 咧，我刪翻細啲先，大家容易啲睇到。係啦，以下呢個 email 咧就係 IB 咧最近覆翻我嘅，就係關於咧就話點解我啲錢係用唔到。咁我大概俾個即係嗰個 summary 俾大家聽翻先。其實簡單啲講咧，就話 IB 咧，我咧就早喺2026年1月嗰陣時咧入咗10000鎊啦。咁跟住咧就喺5月嗰陣時，亦都入咗10000鎊嘅。咁當中咧，其實我就將嗰啲英鎊咧就轉咗日 yen 啊、港紙啊或者美金。咁但係咧，原來 IB 咧佢有個 holding 嗰樣嘢嘅，即係佢 hold 住你啲錢嘅，就會 hold 住你。如果你英鎊即係簡單啲，我英鎊咧係透過英國嘅 fast payment，即係由英國銀行戶口轉入去嘅話咧。但係 fast payment 嘅喎，咁咧就會係要等如果你要攞翻出嚟咧去其他銀行的戶口，或者你轉咗去美金或者外幣日 yen 咁咧去其他銀行的戶口咧，咁咧其實咧你咧就簡單啲講咧攞唔到出嚟嘅，就真係 IB 咧就會將你嗰個，就算你將英鎊變咗美金咁先算啦，你將你個美金咧仍然會 hold 住你180日，呢度得唔得先？咁所以個情況就係話，唯一你攞到甩翻錢出嚟嘅方法，就係你喺英國銀行用 fast payment 轉10000英鎊去 IB 個戶口，你咧乜都冇做過，就將啲英鎊咧就轉翻落去即係同一個你轉出嗰個英國嘅銀行戶口，咁咧你咧就其實差唔多係3日到啊攞得翻出嚟㗎啦。咁呢個問題即係點解決咧？咁我講埋我。容後大家睇到尾就知㗎啦。咁我講埋我其實做咗啲乜。咁你哋睇到我2026年6月嗰陣時就將係啦美金變港紙，咁呢個唔關係啦。咁另外咧就將啲英鎊就有啲轉嚟轉去啦，咁樣樣。咁呢個就純粹我講嗰個情況嘅。咁呢個就睇翻係啦，佢有講到就話OK。1月入咗10000英鎊，跟住就5月又入咗10000英鎊咁啦。咁跟住咧，其實佢有個 holding period 嘅，聽唔聽到啊？佢話對GBP 10000鎊就會 hold 到7月31，另外嗰10000鎊就 hold 到11月16。咁呢個咧就肯定係咁噶啦，係啦。咁佢有個 conclusion 嘅，咁呢個大家要睇住啦。就係話即係 IB 覆翻我嘅，就話對180日。hold 住嗰個英鎊個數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用英國嘅 fast payment 轉去 IB 或者 BACS， 即係類似啲 direct debit， 即係類似啲自動轉帳咁嘅。即係總之簡單啲講啦，你喺英國銀行冇得轉過 IB 咧，你通常都會受呢個180日嗰個 hold 住嗰個英鎊數噶啦。咁同埋嗰個佢有個叫 currency conversion buffer。咁即係簡單啲講咧，就算你將啲英鎊係咪入咗 IB 之後，舉例你轉咗港紙，諗住港紙拎出嚟咧係唔得嘅，都要受呢個180日 hold 住呢個數嗰個限制嘅。咁所以咧就
你就搞唔掂嘅。咁呢度就話喂，如果你真係要投訴，你就可以去英國嗰個嗰個專員公署嗰個投訴。咁呢個廢話嚟嘅。咁係啦，咁呢度就其實係 IB 已經答得好清楚㗎啦。咁我而家咧就俾個方法大家，咁點樣咧就唔受佢呢個控制咧？咁咧其實咧大家入到 IB 嗰陣時咧，就 log in 咗你個IB 嗰個戶口嗰陣時咧，你就撳上邊係啦，transfer and pay。咁跟住咧，你咧就揀 transfer funds。係啦，我而家教緊大家點樣可以避免俾人 hold 住筆英鎊數。咁跟住咧，你咧你就譬如當你而家要入啲英鎊落你戶口啦，咁就 deposit fund 是咧 OK。咁你咧就依度咧就可以 use a new deposit method，咁你就撳啦。咁跟住咧，你呢度咧揀翻貨幣，因為而家你存入英鎊啊嘛，咁你又揀翻 GBP。咁 GBP 咧有幾個方法嘅，睇唔睇到？得一個方法，佢係話 available in minutes，就係link bank account via open banking， 依個先得嘅。咁其他嗰啲千祈冇揀，因為其他嗰啲咧 bank transfer 咧就係我頭先講話你會筆錢俾人 hold 180日嗰樣嘢。bank transfer 意思即係由英國銀行戶口轉去 IB， 依個唔得嘅。咁 transfer from Wise Balance 咧就即係有間電匯公司叫 Wise 嘅公司，咁我唔係咁多人有用。咁但係我而家依個第一嗰個 link bank account via open banking 咧，就個個都用得嘅。咁你係撳高 ，OK。咁撳高之後咧就 connect your bank account GBP。咁呢度就話去即係連接你嗰個戶口有一個公司咁啊，你照做啦。跟住你呢度就 connect account 咁 connect account 咧，咁呢度就話即係IB 咧就會用你 contact detail、account detail， 咁你放心佢就絕對保密嘅。你係撳 continue， 咁 continue 之後咧，佢會俾你揀啲銀行嘅。咁我所理解咧，其實佢依幾間銀行先用到嘅，因為我自己用 Barclays 嘅。咁如果你用其他英國本地銀行咧，Lloyds Bank 啊、HSBC 啊、Santander、Halifax 啊、NatWest 啊、Nationwide 啊，依紮其實都應該得嘅。咁我當大家用巴奇先啦，咁啊撳落去，即係你用邊間你先好撳邊間喎。咁跟住你通常都係 online banking personal 啦，咁啊撳落去。咁跟住咧，佢咧就有個 QR code 嘅，咁咧就唔該大家咧，你可以用個手機 scan 個 QR code，而你個手機咧係裝有 Barclays 個 Apps， 或者第二個方法，聽唔聽到 ？Go to your bank website， 咁你咪 log in 你個 bank website 咯，即係你可以喺依度就 log in 就得㗎啦，即係你個用戶名啊、membership number 等等，咁你就照 log in 咁就得㗎啦。咁依度我唔做俾大家睇啦。咁你 log in 完之後咧，就會出現咩結果咧？就會出現我依個結果嘅，我刪翻去先，好似刪唔好刪到，等我一陣 ，yes exit 係啦。咁 log in 完之後咩結果咧？就係見到依個結果啦，transfer fund，係啦。我而家 deposit 啊嘛，入錢入去啊嘛，入錢入 IB 啊嘛，喺英國銀行。嗱，記住啊，要用依個方法先得，記唔記得啊？有個 Barclays UK 依個戶口，你就會見到依個戶口喺度咧。咁其實你撳落去咧，等一等先啦，比較慢。係啦，撳入去咧，其實你就可以即係經過依個方式咁樣入錢，就唔係你就咁咧喺你個英國戶口，喺你個英國戶口度直接轉就唔得嘅。你要經依個方式叫做link 嘅 banking 咁先得嘅。咁呢度你咪入翻錢咯。譬如你入佢呢度就 minimum 1蚊啦，最多就20萬英鎊啦。咁你譬如我要入1萬英鎊，咁你就1萬咯，個18千萬。咁 continue 咧，咁其實佢就會叫你即係又要我做埋俾大家睇下，睇下佢會唔會叫我要 log in Barclays先。係啦，咁佢就會即係叫你 log in 翻 Barclays 嗰個戶口咁樣，咁你就照 log in 翻你 Barclays 嗰個戶口嗰度去做咯。咁我呢度唔做俾大家睇啦。即係其實你用依個方法咧，其實你筆錢咧就會差唔多即時做到嘅。咁其實咧，我預先咧已經做咗一次咧，證明係得嘅。但係佢而家好慢，唔知佢發生咩事，等等佢先。佢而家係有啲多嘅慢嘅。
即係有啲咁嘅情況。咁呢個方法咧，其實佢咧就會可以即係做到就係話你雖然你係入錢入英鎊落去，但係你透過呢個 link banking 呢個方法，你就會做到3日內攞到錢。咁呢個係我最新發現嘅嘢。咁就所以即係希望大家都即係可以，即係如果有需要英國嘅朋友仔，有英國銀行戶口嘅朋友仔，你喺英國的銀行入錢落去嗰個 IB 嗰度呢，你千祈不要直接喺英國銀行戶口入去，你就要係經 IB 呢度登記咗你個英國銀行戶口之後先入英鎊呢。咁你就避免咗我嘅慘痛經歷，就係180日之後先攞得翻嗰筆英鎊出嚟，或者攞得翻嗰班外幣出嚟。咁今次呢，就係咁多先，咁下次再見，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頻道嘅，多謝大家先，拜拜。